得你㗎。得得，嗨，其實唔太靚仔啊，係啊。OK 啊 OK 啊。Hello Hello 張文。嗨，嗨，誒，即刻有魚係嘛？唔係，有唔知係棘石定係嘢掹。個 cam 喺呢度，哦，魚肉滑板你會咁爽嘅？我唔知穩唔穩陣啊，唔好踩，我覺得。我冇踩落去咯，至少。啊，至少我冇踩，我唔知佢穩唔穩陣啊，始終危險啊。但係你睇住個 cam 喺度。啊，好好好。火點，唉，細咧，咁細條。嚇？不過好耐冇釣到啦。Solo，咩鈎啊？中佢手板咗有啊？差唔多手板。你係咪有養㗎？未養啊，養住佢咯，我開。又係梭咯，咁多梭咯嘅咩？咁瘦嘅。都係火點，都係細咧，不過。冇帶毛巾啫。咁打幾殼咧？我話打6、7殼咯，啲人一摳10殼落去。O K，可以用到幾耐啊？一大包咁樣。用唔到2至3個鐘。O K。同埋睇下有冇魚，同埋打嘅速度啦。高深學問。冇啊，我打咗玩咗2、3、4年都係新手。之後跟住就用藍嘅卡做嚟。係啊。啊，或者係重。好少會用重嘅。嗯。通常都係藍嘅卡㗎啦。藍嘅卡跟住粟米。粟米咯，係啊。有冇用粟米釣過啊？有，種過魚啊，用粟米。係咯。跟住青口有種過魚啦。嗯。水曱甴種過魚啦。蜆咧？蜆都種過魚。哦，都有用過蜆。蜆係新鮮嗰啲啊，定係可能街寶買冰鮮嗰啲都得啊？買冰鮮嘅。係咯，我有諗過其實蜆係得唔得嘅咧？有試過係得嘅。嗯。但係見到咧，依家咧，其實係叫扼實啦。嗯。扼實就會一嚿慢慢落去，慢慢擴散嘅。啊。咁呢個扼實咧，係啊，成嚿噶嘛。啊。咁跟住咧，如果唔扼實咧，就係咁啦。散嘅。O K。散嘅。O K。散咧，其實就係咧引啲魚毛仔喺呢度。O K。即係引啲魚毛仔喺度。啊。咁啊唔好霸你。明啊明啊。引啲魚仔過嚟。係啊。O K。
都係火點啊！最全部都咁細條喎，冇大條喎。哎，又係泥灣，係咯，全部啲 size 唔幾好啊！啲泥灣。係咯，夠一餐。哇！呢條大，呢條大。哇！無啦啦，完全 feel 唔到佢咬埋嚟，真係session 啦，真係 everywhere 都有 session。啊！隻眼呢咁嘅樣嘅，哇！入去食 buffet 啦，跟住，喂，等一陣先啦你。咩玩法啊？啊，咪搞笑啊！點解山蝦可以釣到黃尾石鯊㗎？即係啱啱圍住我啲蝦嘅都係黃尾啊？有冇咁誇張啊？翻嚟多咗人嘅。幫手啊，就係。係啊。啱啱嚟啫嘛。XL 定係咩啊？定係你？反應嗰邊。有條石唇咯。咁好有石唇。唉，點解落翻嚟？不過我覺得青機唔好食。都係火點。手把唔夠。肥雞啊！唉，又好大條。唔使。哇，腳板長啊，差唔多。哇，跌咗啦，由佢啦。喺塊木板度射咗落去喎。泥鯭、青機唔啦，魚啊，倒晒佢。打一兩條費事啦。係啊，如果有5、6條嘅，有5、6條都可以食得一餐，都幾大條。哦，係喎，鴨喎，呢條咩鴨啊？絲鴨啊？絲鴨咯。係咯。唔係黃色嚟應該。差唔多啦。好。鴨仔咯。大泥鯭。得啊，呢隻順都算大啦呢條。係啊，放啦。放啦，我唔要噶啦，你條石仲堆唔要係嘛？唔要啦，得一條。雖然個 size 幾靚，
係嘛？ OK 啦，呢個 size。定係攞翻去劏咗佢咧？唉，算啦，得一條冇啦，拜拜。影咗啦唔影咗啦，頭頂影緊係嘛影緊啊，係。倒埋佢啦，係咯。 OK 啦嘛，啊，OK 啊，鴨仔，個手板大，誒，啲青機都幾大。起碼冇龜到咯。開心又一天。打完收工。